我個身後就一條大馬路嚟嘅，馬路入嚟嘅大概目測咧係10米度啦。咁咧就嚟到我哋今日呢間嘅獨棟自建別墅呢度。呢度嘅話咧佔地係298平方嘅。咁咧到時個門口咧你可以開喺嗰邊或者嗰邊都 OK。裏邊呢個位置咧係自己可以揸車入嚟，泊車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咧呢棟建築咧就一共係4層嘅。咁咧佢一樓嗰度咧就做咗個長輩房，包括我哋一個會客大廳同埋餐廳、廚房，全部都做好晒喺呢度噶啦。咁咧呢度咧仲埋有我哋一個中空嘅大廳，非常之闊落大氣。咁咧包括咧嘅餐廳咧都喺呢邊呢個位置。咁咧呢度咧你就算係5代同堂喺度食飯都完全冇問題。咁咧佢呢一個位置嘅話咧，仲幫你預留咗一個電梯位喺呢度咧。如果你驚爬上到4樓比較攰，你可以裝個電梯喺呢度，完全係冇問題嘅。咁咧佢一樓有個1房1廳，2樓咧有2個房間，但係咧2個都係套間嘅。咁3樓咧就有4個房間，但都係套間喎。咁頂層上邊4樓咧，咁咧就成翻個1房1廳啦，都係有一個洗手間嘅。所以咧一共做到咗8個房間、8個洗手間，甚至乎可以做到9個洗手間，都完全冇問題嘅。今日總價只需要388個，就可以攞低一棟咁嘅自建別墅。有興趣嘅歡迎喺評論區留言，帶你實地睇樓。多謝。